Hello，各位朋友、網友，大家好啊！歡迎嚟到呢一個頻道欣賞我今日嘅呢條影片啊！咁今日咧就想喺呢個平台咧同大家傾傾關於移民呢一個題目噶啦。咁理由就係話咧近排咧我喺社交平台啦，包括 Threads 啦，同埋 YouTube 嘅某啲嘅 channel 咧睇過一啲嘅影片啦，同埋發文咧，咁另外一啲感受喎，因為咧即係咁啱得咁巧接觸咗呢一啲即係片啊，同埋一啲發文之後咧，發覺咧裏邊咧當中所提及嘅一啲嘅 topic 咧。其實對於移民嘅朋友，即係無論你係移民英國啦，又或者其他國家嘅朋友都好啦，其實係相當有啟發性嘅。咁當中佢哋咧純粹分享佢哋嘅生活啦，同埋呢一啲佢哋即係可能即係想問嘅一啲嘅問題啦。咁當然啦，當佢問及一啲問題嘅時候咧，都會咧惹嚟咧網上有啲朋友仔啊，咁有啲抨擊啊，有啲唔係即係比較 negative 嘅言論嘅，咁我都有睇晒嘅。咁好想今日分享下啦，除咗分享下佢哋咧嘅內容之外咧，其實最主要就係咧關係到我自己本身啦，因為咧我喺即係而家呢度生活咗啦，喺英國啦都有3年噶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就設身處地咧聽完佢哋嘅一啲嘅發表之後咧，同我自己咧都有啲 connect， 有一啲嘅關係，咁同大家分享下啦，好唔好啊？咁希望大家有興趣聽落去啦。咁首先呢。講個 thread 先，有個 thread 咧就講有位朋友仔咧，咁佢係一個家庭嚟嘅，咁佢揀咗一區去生活咧，佢就覺得呢個成本都係相當之咁高啦。咁佢自己因為小朋友關係啦，揀咗個咧就係校網要靚啲嘅地方，但係佢覺得咧其實咧就個即係響租，即係響我諗佢租住啦嚇，咁個租金係比較貴嘅。咁佢同埋咧佢話咧就相信就係得佢自己工作啦，可能個太太就負責照顧小朋友啦嚇。咁情況同我好相似啊。咁佢覺得咧其實一個人咧嘅工資咧，其實咧扣除晒所有喺英國生活嘅成本啦，咁其實係真係好搞唔掂。咁於是乎佢咧就喺個 thread 發文咧就問緊有冇啲朋友咧就俾啲意見啊，應該點樣處理啊，咁樣係咪正常㗎之類啦嚇。同埋咧亦都有，我諗佢有透露過啦，自己係有想回流啦嘅考慮，因為諗翻起當初啦過嚟嘅時候，冇諗過係咁啦。咁而家搞唔掂嘅話，會唔會真係翻香港生活咧會比較即係好啲咧咁樣嘅嚇？咁當然啦。逢親咧有呢一啲即係朋友仔喺網上講啲説話嘅時候咧，首先你唔知真定假先啦，係咪假 account 啦？另外就係惹嚟好多人咧去講啦。咁最令到我哋咧反思嘅咧，通常係幾個大題目嘅啫，就係除咗係咪即係質疑自己呢個決定啊，啱定係錯啦嚇？係咪應該回流啦？同埋最主要咧，通常就係話。當初決定嘅時候有冇做好一個準備呢？你係有冇計過數㗎？有冇 plan 過㗎？好多人就係響呢位朋友仔嘅 thread 度咧講啦，你冇計劃嘅咩？你冇好好做 planning 嘅咩？如果有嘅計過晒數嘅冇理由會出現呢啲問題嘅喎。而家咧就喺度話唔夠，即係唔夠錢使啊，生活唔到啊你之前冇即係做過好全面嘅 research 嘅咩？通常咧就有呢一啲題目咧會出現咗㗎啦。咁首先呢位朋友仔咧，我見佢咧有回答咧。好多網友咧同即係講嘅説話啦，咁似乎咧睇落唔似係啲假 account 啦，見佢好有誠意嘅。咁佢咧就接觸到最多人問佢問題就係話咧，你揀咁貴嘅區，因為校網，但係如果你話本身自己資金唔夠嘅，資單唔夠嘅話，係咪應該即係退而求其次揀啲平啲嘅區啊？梗有啲地方嘅租金會平好多噶嘛，可以生活到噶嘛？點解就因為咗小朋友，為咗靚校網而要即係咁貴租啊咁樣嚇，令到自己生活成本增加咧咁樣？咁呢位朋友咧，其實佢有講嘅，即係有好多嘢有苦自己知嚇，你有小朋友嘅家庭就絕對知噶啦。校網係好重要嚇，喺呢度生活尤其是嚇。如果你揾到即係個地方係真係唔顧及校網嘅話，好多時候嗰啲 state school 啦嚇，啲 local 嘅學校咧，其實質素真係好差。咁小朋友咧唔好話教育啦，可能連即係你返學啊。都可能有一定嘅安危要考慮啦，又或者你可能連唔係學問啊，連學做人啊都有問題嘅，可能做一個壞嘅小朋友未頂嘅話咁樣嚇，咁呢啲咧係真係家長先知嚇，如果你唔係家長你就唔知。咁呢度咧我自己心同感受，我都好明白。咁所以咧佢嘅處境就係話冇辦法之中咧，佢想揀都係要揀啲比較貴少少嘅靚校網。咁當然啦，佢估唔到嘅就係話生活成本原來咁貴，佢覺得自己一個人咧即係工作咧 take home 嘅薪金係唔夠，咁好多人
都有講啦，係嘅，喺英國咧最理想就係咧你即係夫婦咧都出去工作啦，咁啊當然你大前提係你有一啲長老幫你去照顧小朋友啦，咁你先能夠可以咧即係兩夫妻都做嘢，咁咧就會咧鬆動啲，否則嘅話咧有啲人咧好正面咁答佢都係難嘅，一個人 take home 咧嘅個薪金咧都係真係可以難係維持到生活嘅咁樣嘅。咁啊聽到呢個朋友咧喺度講就係話即係俾人抨擊啦，就係咁你當初冇 planning 咩咁樣，佢咧都有好大聲咁講就係話有時你計劃唔到咁多，唔係冇計劃嘅，全部都有初步嘅預算，有做過 research， 但係好多嘢你都唔係去到嗰塊土地上面去做啊，去生活啊去嘗試咧，你就唔會知嗱呢樣嘢咧，我就好認同咁啊。講翻我自己咁啊，所以我就話咧個處境同我都好類似嘅嗱。我首先咧都唔係一個話計劃得好全面嘅人，但係我都中意計劃。咁通常我計劃嘅時候咧，我好多嘢會斬件啦即係有啲咩要處理咧，斬件式幾時要擺咩 deadline 去處理呢件事咁啊。我覺得自己用咗太多時間去做呢啲 time management 啊，有時 plan 咗太多之後咧，咁啊後期我自己嬲嬲地咧，其實真係唔應該花太多時間去做 planning， 有時真係行出去做啦，咁啊變咗喺呢度生活嘅期間咧，好多時候咧好多嘢都係知道要做，不如就做啦，唔好 plan 咁多時間性嘅嘢啦呢個就我自己個人啦。咁但係嚟之前咧，你話有冇計劃咧？有，但係我諗我同呢個朋友就一樣，有好多嘢初步計劃咗，做個 research， 大概知道點樣發生，但係你都唔會太過細緻到即係咪真係好足夠即係一段時間做唔到嘢都可以生活到啊？又或者遇到咩困難嘅時候，係咪有一啲後備資金去支援啊？揾唔到呢份工又點啊？即係有好多嘢又真係唔能夠細緻到咁嘅，就真係要即係踏出第一步去做先知。尤其是嚟到英國生活呢，我覺得更加係好多嘢都諗唔到咁長遠。咁喺度咧，我就想講講咧，就好彩有個好嘅拍檔，呢個拍檔亦都係我嘅伴侶我太太咁我諗喺辦事方面咧，佢能力比我高planning 方面都係，但好多時候咧，我就好急進嘅，一知道要做咧，不如做咗先啦咁樣。咁可能佢會同我即係喺度計劃緊喺度即係喺度 explain 喺度講下點解應該點做好細緻去講嘅時候咧，我都即係冇乜耐性嘅，我有時都唔好講咁多啦，做啦咁樣嘅，嘭嘭聲去做。咁但係咧，可能有呢個好拍檔去即係支援，好多時候咧一對 couple 咧就最好就係能夠咧互相可以補到位。我成日覺得佢需要你嘅時候，你都需要佢。咁我坦白講，我覺得我需要佢係多過佢需要我嘅。咁我哋由即係情侶啦，去到夫妻啦，去到而家，我覺得係生命中嘅一個拍檔嚟嘅。好多喺呢個生活上好多大小 project 咧，我哋都要咧即係拍住上去做。好彩有佢同我拍住上，因為以我嘅耐性，以我嘅急進咧，同埋我認同嗰位網友喺 Threads 度講就係話咧 plan 唔到咁多噶嘛，好多嘢都係殺到埋身你先至可以即係應付噶嘛。我好多時係呢個心態去做，咁變咗咧當然啦，有時好彩咪順順利利咯，唔好彩都會碰釘。咁我有呢個好好嘅拍檔我太太咧支援啦，俾好多意見啦幫我啦同埋 inspire 我，呢個最重要啦啟發到我處理好多問題。咁所以咧，雖然我係咁樣即係冇乜好具體嘅計劃去做，但係好多時咧都好多問題咧都慢慢逐步迎刃而解。咁我覺得咧呢位喺 Threads 發文嘅一位朋友仔咧，我認同佢講法嘅，真係有初步嘅 research 同埋 planning 之後咧，其實咧到你實踐嘅時候，好多嘢喺你預期之外發生，你搞唔掂嘅時候，俾人質疑你冇做一個全面嘅計劃，係會嬲嘅唔係咩全面計劃，冇嘢係可以絕對全面詳細，冇嘢係可以無懈可擊嘅，係咪？咁所以相反嘅就係話，有咗初步嘅計劃之後就去做，然之後咧好多嘢突發噶嘛，人生就係咁噶啦人生好玩嘅地方就係好多嘢突發啦。當然好玩亦都唔好玩嘅，唔好玩嘅就係話突發之後你預計唔到你好彷徨唔知點搞咁樣。咁呢個朋友仔亦都喺網上邊所以就會出個文咧，希望問下問題，大家點睇咁樣咯，係咪？亦都希望得到某啲即係無論具體上或者心靈上嘅支援咯。咁我哋人往往就係咁噶啦除非你一成不變，你喺一個地方度生活工作係完全唔變化，你先至可以能夠好 stable。否則嘅話，尤其是移民嘅朋友仔就知道啦，點能夠 stable 好多嘢發生咗之後，你先至發覺原來係咁噶咁樣。我呢排都係遇到好多原來係咁噶，即係你預計唔到嘅嘢，咁冇辦法噶啦，見步行步。咁所以呢個朋友仔咧，俾我即係有一個好嘅即係啟發啦同埋好好嘅同一個聯繫性喺度。咁亦都認同嘅
去到某啲好 down 嘅時候，都會諗緊自己當初決定啱唔啱。咁你朋友仔要諗，我覺得都無妨嘅，都會諗嘅，係咪嚇？係咪真係錯嘅咧？呢個決定咁樣咁我諗完之後咧，都繼續行落去啦嚇。咁唔係淨係呢位朋友啦。咁另外咧有一個 channel 嚇，最近都係發現到嘅，即係咁啱得咁跳出現嘅。就不約而同咧，又係提出呢個問題，就係諗翻起當初係咪應該做呢個決定？呢個決定啱唔啱嘅咧嚇？呢個咧 couple 即係呢一對咧係好年輕嘅情侶嚟嘅嚇。咁冇小朋友，年輕情侶咁啊隻狗仔咁啊咁啱睇到咧，佢哋咧就有條片咧就講緊佢哋喺呢度嘅生活，就生活咗一年之後嘅感受啦。咁好多時候都係好 fresh 嘅，生活咗一年之後咧，好多嘢分享嘅。我嗰陣時候都係嘅，咁啊慢慢你又會發覺冇咩好分享，係咪？咁一年咧好 fresh 嘅，啱啱過咗一個哇好精彩嘅一年之後咧，其實佢哋咧不約而同覺得咧，哇喺工作上咧遇到個問題啊，個男仔就話咧即係唔知係咪自己好唔好彩嚇，連續2份工都好短時間啫做咗，咁就並唔係咧好多人話成日講係咪做嗰啲 warehouse 啊，即係搬運工作啊咩？唔係，佢揾到應該係一啲即係同建築有關嘅工作啦嚇，都應該幾理想。但係咧，可能咧係比較即係因為佢都年青咧，可能揾啲工作咧係比較啱啱入門嘅，可能係啱啱係畢業生啊，或者咧就係好junior 嘅。咁佢發覺咧2間公司咧可能係細公司嘅關係啦嚇，同埋咧都係英國人咧管理嘅嚇，英國公司嚟嘅，咁啊老闆係英國人啦。佢覺得咧係被呃詐欺騙佢嘅薪金嚇，令到佢咧2份工都係咧好短時間咧就冇得做啦，同埋咧薪金咧亦都俾唔足啦，咁樣咁佢就好唔開心，好唔 happy 嘅。佢太太就唔係太太嚟嘅，一個女朋友嚟嘅，就好嬲嘅對呢件事。但係咧呢個男仔咧，佢自己咧雖然即係身處其中啦嚇，但係佢又話唔係好嬲。佢當然係有啲嬲啦，但係佢又冇太太冇佢呢個女朋友咁嬲嘅。佢都好平常心，同埋佢解釋自己好正面。咁啊冇辦法啦，盡量爭取翻合理嘅薪金，爭取唔到都冇計咁樣啦。但係佢嘅女朋友咧當然咧就覺得咧好嬲。佢話如果佢係當事人嘅話咧，佢直頭可能會咧忍唔住咧要爆粗鬧咧呢2個公司嘅僱主都未頂。咁啊於是乎咧喺呢個情況底下咧，咁佢哋都話咧有諗過，哇咁呢個地方其實係咪真係唔係咁好咧，唔係咁理想嘅咧嚇？係咪真係當初嘅決定係錯嘅咧咁樣？咁佢2位咧就不約而同咧係有啲唔同嘅睇法。個男仔就話：我從來冇諗過自己做嘅決定係錯，雖然佢咧自己遭遇到連續2間公司咧嘅英國嘅老闆都係咁樣。但係咧，佢就話咧，當然英國人我哋知啦，好多時候都係對你笑騎騎，但係背後咧其實咧都係好假嘅嚇。呢個我諗好多人即係會遇過。咁但係佢咧都有講就係話咧，佢都冇對英國人失望。雖然呢2間公司嘅英國嘅老細都係咁嘅人，但係佢亦都覺得咧係有好多好嘅人，唔係就係所有英國人都係咁嘅。首先，所以冇令佢咧係即係卻步。另外，佢亦都冇因為咁咧而覺得自己做錯決定，因為佢咧諗得好正面㗎嚇，亦都我都好認同。佢話其實任何地方，香港都會有呢啲人㗎。香港都有啲香港嘅僱主係對於嗰度嘅新移民呢係會做一啲嘅壓榨可能會攞去即係因為覺得佢哋係新移民呢，佢哋唔識個架步啊，又或者語言能力溝通得唔好呢，而呢對佢哋做啲好唔公平嘅行為啊，去佢哋欺騙佢哋啊。佢話香港都一定有呢啲僱主，亦即係話換言之，世界各地全部地方都有嘅，唔係就係英國嘅。所以佢咁睇呢，就真係我覺得係好夠全面。所以佢又話唔會因為咁咧而對呢個地方失望，或者對呢個地方嘅人失望，係咪？只不過呢個係佢嘅遭遇咁解，咁佢冇覺得自己係揀錯決定。但係佢嘅女朋友相反啦，就話咧其實咧都有經過呢個事件咧，因為咧佢哋話佢2個雖然年青啫，但係佢哋話帶過嚟嘅錢呢都係有限度嘅，咁所以呢，同一時間，如果2個人都唔做嘢呢，佢哋都覺得呢生活上係有艱難嘅，佢哋都驚差唔多用晒自己帶出嚟嘅，即係帶過嚟嘅資金嘅咁樣，咁所以個女仔呢，就真係有諗過，係咪真係做錯呢個決定呢？係咪我當初唔應該咁大膽同我呢個男朋友雙過嚟英國度呢移民生活呢？咁樣嘅？咁但係呢，佢話後尾好快脆呢，佢呢一個負面嘅想法呢都冇咗啦，因為呢，佢自己揾到嘅工作呢，佢嘅環境咧都好好，啲人對佢哋都好好咁樣嘅。咁而家咧，我睇下咧，覺得呢2個年青人咧分享得幾好喎，幾好聽。咁我睇多幾條片咧，發覺佢哋咧由 Manchester 咧就而家搬到倫敦啊，因為佢哋個呢個男朋友咧，呢個男仔啊就好彩。佢話 Manchester 咧揾咗好多啦，已經咁啊都發覺咧，即係可以揾嘅都揾晒咁滯啦。咁啊，於是乎咧，佢就跳咗出去啦，揾遠啲，揾到倫敦區，竟然成功咗。咁結果咧，佢哋咧決定咗做一個好大
大嘅改動啊，由 Manchester 咧就搬去倫敦度居住咧，就為咗你男朋友咧揾到嘅呢份工作。咁女仔可能去到倫敦又再揾個工啦咁樣。咁啊，我好中意睇呢啲分享啊，好 fresh 啦，同埋咧亦都真係好有經歷喺度。咁啊，亦都令我咧發覺到咧，年青嘅人同一啲有家庭，就好似我咁樣啦，係好大分別嘅移民。咁啊，呢度講咧就係話咧，我曾經咧喺較早時一條片講過啦，因為家庭關係，因為小朋友關係咧，的而且確咧係有一啲嘅包袱，令到你好多嘢都唔敢去試，唔會太大膽，好多嘢要穩陣啲。咁啊，亦都有網友咧就指出我話：喂，唔應該咁諗嚇，從來佢覺得咧小朋友對自己咧唔係包袱，而係一個動力啊！咁呢個好同意喎，同意呢個朋友仔咧喺我較早前條影片留嘅呢個言啊，我係同意嘅，係啊，唔應該即係淨係即係話包袱呢個的而且確聽落好負面，係動力，因為小朋友而你要更加努力，或者要更加變通去即係改善你嘅生活啦，或者去攞好啲嘅生活俾到啲成個家庭同埋你小朋友。咁我呢個網友呢，即係講得好好啊呢句説話。咁好啦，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家庭同一對可能年輕嘅 couple 呢係好唔同嘅移民。家庭的而且確為咗即係小朋友，為咗成個家庭啦，你好有動力去做。但係當然啦，有動力還動力都有好多掣肘，包括頭先我 Threads 嗰位朋友仔講啦，校網啦，你點樣都想住翻一啲好啲嘅校網，咁變咗咧，相對地咁啊個成本又會高咗啦嚇，但係為咗小朋友啦咁樣。相反咧，呢對 couple 咧嘅影片有講過咧，佢哋咧喺租嗰方面咧，佢哋就好彈性嚇，可以睇好多唔同嘅地方，因為真係冇咗呢個限制。佢話有啲見到啲所謂好校網，佢哋都可以唔使理嘅，基本上係咪咁啊？同埋咧，我覺得咧係佢哋雖然就都係擔心自己帶過嚟嘅資金係唔夠啦，但係始終年青人，即係我覺得機會係多啲啦，可能性係多啲嘅。咁啊變咗咧就算到最後，我相信咧，即係遇到好困難嘅話，我估佢哋都可能有屋企人咧可以即係俾佢哋最後嘅後盾，係嘛？咁啊當然啦，你話到最後搞唔掂，返香港佢哋個成本都唔高，係咪？年青人就係去到邊都得啦，唔返香港，話選擇不如我過去第二個地方試下都可以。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我覺得咧，一啲好年輕嘅 couple 咧係值得試啦嚇。咁因為佢哋嘅成本係比較低啲，同埋咧真係咧佢哋嘅能力高啲啦，同埋可能性係多啲嚇。咁相反咧，家庭咧點講都好啦，係多好多掣肘去到。咁我成日覺得就係話咧，作為一個家庭，如果你帶咗小朋友嚟呢一度讀書，過咗2-3年度啦，其實真係寫濕咗個頭嚇。真係吹唔乾噶啦，即係話咧，你都唔使旨意諗咧，考慮翻轉頭，即係我覺得可以排除嗰個諗法就係係咪當初揀錯呢？係咪要回流呢？其實我覺得咧，真係可能短期內都唔好諗翻呢兩個咁 common 嘅問題咧，係俾年青人諗嘅，一啲年輕啲嘅 couple 啊，或者一啲單身啊啲朋友仔諗，因為咧家庭咧，你小朋友咧讀到咁上下咧，其實咧真係好似話齋唔係好翻到轉頭噶啦，因為英國咧始終咧讀書方面即係無論語文能力都好啦，你廣東話或者中文你都有啲困難啦嚇，再加上嘅就係咧，其實個進度咧亦都係比咧香港或者其他啲高速發展嘅城市咧係比較低嘅，啲學術上，咁變咗咧都係可能要咧乖乖地喺英國咧慢慢循序漸進去讀上去係嘛？咁啊，所以呢個就係我咧睇完咧佢哋之後咧，我覺得咧家庭同埋一啲可能就係couple 啦嚇，兩個咁樣即係男女朋友或者年輕嘅朋友嚟講咧係好大分別嘅。好啦，最後分享埋一個咧就係移民，不過唔係移民英國嘅，係移民馬來西亞喎。呢個頻道最近我就中意咗睇喎，因為咧發覺咧話做得好好啊。咁原來當中咧呢一對又係一對 couple 嚟嘅，咁啊。佢哋又係養狗仔啦嚇，就係冇小朋友啦咁樣，咁所以咧佢哋亦都可以大膽啲試多啲嘢啦。咁當中咧呢個 couple 裏邊嘅嗰個女性咧，佢就原來喺香港咧曾經係做一啲類似記者嘅工作啦，所以我先發覺睇佢哋做片咧，睇呢位女仔去 present 嘅時候咧幾舒服喎，幾好睇喎。咁原來因為佢有呢個 background 啊，咁呢個就可以理解。咁點解吸引我咧？佢即係去馬來西亞係咪完全兩碼子嘅事？但係因為佢分享緊咧移民嘅嗰個心路歷程咧，其實同你移民去任何地方咧，其實咧都 somehow 咧係有啲共通點喺度。佢哋講到咧就係咧，原來都有諗過咧係移民遠啲嚇，但係去英國啊咁都諗過下嘅嗰個男士，但係女仔就唔中意啦咁樣。咁基於好多理由啦，可能係近翻啲香港好啲啊咁樣。咁結果咧佢哋揀咗啲近啲馬來西亞。佢話天氣咧係熱嘅。係好可能唔習慣，但係其實咧，當你住落咗一段時間咧，都舒服嘅。咁佢哋不斷分享咧喺佢哋生活上邊咧好多變化啦。咁包括係租屋嘅時候啦。咁
拍下啲屋俾大家睇啦。咁啊氣候啦嚇，同埋咧食好多好嘢啦，馬來西亞好多好嘢食嘅，咁睇得好開心喎。咁呢啲頻道咧令我越睇越開心，尤其是咧佢哋又會即係寫下歌啊，寫一首賀年歌咧，又寫得好 professional 喎，好好聽嘅喎。咁佢哋話用 AI 嘅工具幫手寫嘅，我覺得咁唔時睇下呢啲咧。移民嘅片咧係好睇，佢哋當中有冇話即係有啲困難要分享咧？咁佢係有嘅，佢哋都有嘅。佢哋話工作上即係佢哋做創業嘅時候咁但係咧後期咧慢慢好順利。咁好多時候我哋聽到佢順利咧，我諗呢個過程你唔知嘅，即係好多時候艱難嘅過程唔係人人都會完全好全面同網友分享㗎嘛，係咪先？雖然網友你好中意分享一啲生活上嘅嘢，但係有好多時唔開心嘅嘢係咪要咁即係咁赤裸去同人講咧？未必係。咁所以往往我哋好多呢啲頻道見到嘅咧就係佢哋成功咗之後，好似呢對 couple 咧幾好睇喎呢片咁樣。咁你見到佢成功嘅背後，佢哋都有辛苦，但係佢哋咧就好有活力嘅，好有能量去即係去解決好多問題啊。譬如去揾地方住啊咁樣。咁你睇到咧，其實我覺得哇，即係馬來西亞都幾好喎咁樣。因為我又冇去過馬來西亞啦亦都聽人講咧，其實嗰度咧啲氣候咧好熱啊，好辛苦。咁佢又比較到唔係喎，其實仲好過泰國嘅喎咁樣。唔係太辛苦啦，咁同埋居住嘅環境咧最重要啊！哇，嗰個咧嗰個租金咧係好平，佢話咧基本上你冇可能用呢個租金咧可以租到咁大間屋嘅。咁呢度咧，我馬來西亞係一個賣點喎。咁有啲朋友仲諗緊移民嘅話咧，可能掙扎緊移民英國好定係泰國好咧，咁可能諗下馬來西亞都得喎。即係咧你嘅租金成本咧好平，可以租到啲好大間好好嘅屋嘅咁樣好呢個咧我諗係一大賣點啦。但係當然啦，你融入嗰個生活嘅難唔難咧？咁我睇呢一對朋友仔咧又 OK 喎，佢哋好融入到嗰個生活啦。縱然佢話語文能力咧，佢哋其實咧坦白講唔係話十分之強嘅，但係都好得嘅。咁當然啦，我覺得咧去任何地方都啦，但係前提係你生唔生活到即係如果你一般係真係要靠薪金去支援生活嘅，大部分人都係啦，應該就係咪嘅時候咧？其實要最大考慮咧，我發覺咧，除咗你要適應嗰個地方嘅氣候之外咧，最大嘅問題就係你能唔能夠揾到一份工作，或者你可能創業啦，你嘅生意係咪能夠支援到你生活？因為始終咧呢個 input 係最重要，有咗呢個 input 咧，你即係你先至能夠咧可以生活到落去，係咪？咁到你生活到落去嘅時候咧，先可以慢慢逐步去解決一啲生活上嘅問題。咁所以咧。睇完呢啲咧，中和翻咧，其實幾開心。咁今日咧，我主要咧就係分享咧呢排睇咗啦呢個 Threads 嘅發文啦一對香港嚟英國生活嘅年輕男女咧，同埋一對 couple 喺馬來西亞生活咧，一啲影片咧，我自己一啲得着一啲睇法。咁令我更加咧就希望可以多啲機會同大家分享呢個生活啦就喺呢個頻道度啦呢一排咧就比較難啲，比較忙啲，咁好難可以分享到具體我喺呢一度嘅一啲嘅經歷啦咁希望可能嘅話，我都好想好似即係馬來西亞嘅朋友一樣啦，可以咧開心 share 一啲即係英國生活嘅經歷。雖然咧喺英國生活咧感覺上咧係苦多過樂㗎尤其是呢排咧天氣咧話得去到春季啦點知咧開心咗一個禮拜之後咧又變翻冬天咯天氣即係啲低溫咧又去到 freezing 去到又係去到0度可以去到咁天氣麻麻地灰灰暗暗啦，又會落下雨咁樣啦。變我覺得咧，究竟幾時咧先有真正嘅春天咧咁樣？咁但係咧 anyway，我都覺得咧，就算縱然真係苦多過樂都好啦，其實咧都會有好多開心嘢值得發掘出嚟咧，開心 share。咁我希望第日有機會可以開心 share 多少少啦，我喺呢度生活啦，同一家人喺度咧嘅體驗啦。咁希望大家都會咧有興趣聽落去支持落去啦多中意嘅朋友咧俾個 like。咁同埋咧，亦都可以留言分享下你可能你嘅近況啦。如果你同我哋一樣啦，係移民嘅，去咗另外一個國家生活嘅，尤其是英國嘅話咧，希望聽我哋嘅聲音。咁可能嘅話，請幫我 share 影片啦，同埋 subscribe 頻道，撳埋啷啷鐘仔。咁下條影片仲同大家再傾過其他 topic 啦。多謝你，拜拜。